好哥，今日又做啲咩菜？喂，今日整嗰啲係我哋整白切雞。嗱，首先就介紹材料先。呢個新鮮雞嚇，嗱，雞又冇乜所謂嘅雞。其實你中意食咩雞都冇所謂嘅嚇，視乎你個人嘅要求嚇。嗱，呢個我今日又厚少少，係啦，蝦米，嗱，少少蒜頭、乾葱、薑嚇，同埋個葱嚇。咁啊，首先都係啦，洗乾淨，買到翻嚟咧，首先嚟講洗乾淨隻雞先嚇。OK， 都係啦，啊，俾少少鹽落去，少少生粉，咁啊捽勻佢，咁樣啊，燒熱咗個火先，啊，跟住咧俾少少薑，輕輕你拍一拍佢，咁你求其得噶啦，冇所謂啊，啊，掉埋落去，係啦，一擺埋落去，呢度蝦米用我1兩度啦嚇，擺埋落去。啊，跟住咧輕輕你爆佢，係啦，放一去你見到佢咧有少少咧白色嘅或者金黃色嗰啲啊，焦焦地啊，差唔多噶啦。啊，見到有啲白色嘅啦，咁啊有少少焦焦地，再加上佢跳舞咁樣跳咧嗱，咁啊，係啦。點解要落蝦米嘅？冇所謂嘅，我個人自己做嘅，我又中意呢啲有少少野味咁樣講啊，咁樣咯，啊香啲咯。咁咪差唔多啦嗱，咁樣配水，係啦，係啦，好 OK， 倒起佢，俾一斤羊膜1錢到啦，咁咪差唔多噶啦。哎呀，大力骨頭啲，羊膜6錢到啦，嗱，咁你依家我試過認為唔夠嘅，起碼都要4、5成嗰啲味咯，咁底味，加多少少落去，咁樣佢滾咗啦，係咪？咁啊，我哋落埋隻雞落去，係。首先啊，雞等佢咧燙一燙佢先，係啦，等佢內外啲溫度都差唔多咁樣講，哦，啊，跟住咧可以過一過啲凍水，啊，過一過凍水，要唔要過冰水啊？冇所謂嘅，你中意過冰水咪過冰水啦。咁樣講啊，冰水同埋凍水啊個作用只不過等佢一冷一熱咁冷縮咁樣啲肌肉咧咁樣咧即係意思嘅原理就 Q 彈啲啊嗱咁樣啊咁樣咯嗱，依家你依家咧輕輕地掹啲髀係啦咁樣啊係咁樣即係呢度個髀度輕輕地掹一掹佢，唔好咁大力喎，一大力嗰頭咧佢就皮咩嘅咯喎，爆咯喎咁樣啊咁樣可以咁樣啊咁樣係啦啊嗱咁跟住再震一震佢係啦啊過多次3次係啊3次山上山落咯，啊，好 OK， 我哋抌晒落去20分鐘至25分鐘就差唔多啦，即係2斤領度。浸佢個火力要點啊？水滾咗就得噶啦，就熄咗火，由佢浸，冇吊住佢，一吊住嗰啲雞咧鞋啊，雞會鞋嘅，一吊住啲火，咁啊，我哋即係個火種個火咁就得噶啦。處理完嘅雞之後，而家放落去啦。係啦，冇錯。咁就要再等佢再滾多一次。滾起先計時。滾起就開始計20分鐘。20分鐘，你啲雞浸20分鐘，另外5分鐘咧，再浸住佢。即係我哋呢度有個火種喺度嘅，佢有啲火咧輕輕地興住嘅。咁如果家庭就係滾咗之後咧，就閂呢個細火。細火，少少火得㗎啦，少少火吊住佢。呢度用我2兩度咯。好啊，輕輕地拍一拍佢，作用咧就係意思咧，等啲薑容易出味。拍完之後咧，切幼細佢，跟住咧係咪？跟住切幼細係咪？跟住你再反過嚟，隻手好似撳一撳佢，撳入去咧，即係意思咧，折埋一堆，咁你用個鐘再嚟過。或者咧，你覺得佢唔想咁麻煩嘅，嚇，咁樣咯。
或者咧可以磨都得。未有啲好似板咁咧，嗰啲磨咪搞掂咯，都得嚇。又或者都得㗎，咁樣啊，兩把刀都得。咁啊，即係前後卡住嘅，跟住咧，你攞呢個角度咪得咯，嗱，咁咪好，係咪好快啊？嗱，葱我唔使太多啦，紅頭啲葱咧就香啲咯，嗱，可以咁樣又得嘅，你中意落埋呢啲都又得，嚇。咁你依家切完之後咧，你覺得咪好似呢啲咁嘅粗粗地嘅，唔想粗粗地一樣。好，搞掂。嗰邊就葱油，呢個葱油啦嚇，呢個蒜油，嗰啲蒜頭咧拍佢，係啦。嗱，呢個蒜油，跟住嚇，練一練啲油先啦。切片，好，搞掂晒。你中途期間咧可以睇下啲雞啦，即係嗰啲雞。煮完雞啲水有冇用嘅？有，我轉頭就話俾你聽點樣用法。係啦，冇所謂啊，普通油都啦。花生油會唔會好啲啊？嚇？其實花生油啊，花生油都冇所謂啊。都冇所謂嘅。係啊，你唔係你最緊要咩油都唔緊要啊！你自己呢個點解你練嗰啲油啫嘛？如果屋企人咧唔興食花生油啊，你橄欖油都得㗎。橄欖油可以咩？都可以㗎，冇所謂。依家大火，咁你可以生細啲咧。如果大火嗰頭，留翻少少葱擺呢度。嗱呢度咧葱油咧，睇下啲人咧個人要求，有啲人食鹹啲咪多啲咯。嗱，通常呢啲都係一匙羹仔咁樣得㗎。蒜頭呢邊咧同埋葱呢邊咧。俾少少糖呢兜咧就係蒜頭同葱嘅，蒜頭同埋葱嘅，呢兜就有薑蓉嘅，一陣呢個薑蓉嘅，薑蓉一陣咧，我練好啲油咧，我倒起啲油之後咧，到佢較呢度嘅時咧，我就會喺呢邊倒埋啲薑蓉落去，薑蓉咧爆一爆佢咧，啲薑蓉咧就香好多嘅。有啲人咧就中意咧落少少沙薑嘅，咁啊，我覺得咧呢個咧薑蓉咧就唔需要啦。如果你整沙薑雞咧，就可以落啲落都唔怕。我反而麻麻沙薑嘅味道。唔係有啲人中意沙薑嗰陣味嘅，我唔中意。如果有機會，你可以整嗰個咩咧？沙薑雞。沙薑雞啊，或者鹽焗雞都 OK 嘅。嗱，而家都差唔多啦。嗱呢啲咧，如果係嚟講咧，都冇等嘅喎。點解咧？你可以攞嚟炒飯都得嘅喎。係。攞嚟雞攞你啲渣咧，攞翻個少少肉粒㗎，中意肉粒㗎，咩都好啦，咁講咧攞嚟蛋炒飯，開慢少少，開大火，開慢少少得啦。跟住咧可以呢啲係咪擲一擲佢，唔使太過猛油。呢個落埋啲薑蓉落去，係啦，咁樣。爆一爆呢佢先，好香。係啦，差唔多啦，可以熄火。呢度咧，你頭先落嗰時咧，我哋攪勻咗鹽先，唔係攪勻啲糖先，呢個冇鹽嘅糖嚟嘅嚇。跟住咧呢度依家咁樣咁樣，好，咁啊我哋落埋呢個，落埋啲，係啦。而家咁樣攪勻佢，唔中意食嗰啲腥嗰啲味嘅，可以落少少胡椒粉，少少胡椒粉呢個人喜愛一下。咁咧，亦都想佢咧更加野味啲嘅，落少少魚露，少少冇多，咁就得噶啦。呢個蒜頭啊嘛，即係個蒜蓉加葱花嘛，咁你可以落啲咩落去嘅？豉油。以前咧。我哋咧以前咧嗰啲人咧咪好中意食嗰啲咧雞咧啱啱好熟嘅，今日有啲骨血嘅。而家啲人咧唔中意啦，因為驚嗰啲雞即係之前嘅除咗禽流感之後咧，已經成個人都變咗啦。而家啲飲食文化，咁咪變咗咧，你驚有骨血嘅，你較多5分鐘
我哋依家係隔多5分鐘啦，好唔好？係啦，都係攞個細火吊住佢，唔使㗎啦，整多5分鐘。即係我頭先個直接熄火就得㗎啦。我頭先個意思即係話咧，如果你想雞啱啱好熟嘅，同埋有骨即係見到有血嘅，就呢啲雞咧就啱啱好20分鐘至21、22都冇問題嘅。視乎個人咧，即係食雞嘅興趣個喺邊度啫。咁啊，如果想連個血都少啲血嘅骨嗰度咧，咁你咪隔多幾分鐘穩陣啲咯。但係依家咧呢度咧蒜頭同埋葱咧，我就落嗰啲原味豉油。咩原味豉油咧冇所謂啦。總之你覺得佢你受得到鹹味就得㗎啦。呢隻咧就鹹香嘅，加埋落去。大概幾多度啊？呢啲咁嘅4個匙羹咯。小湯匙。係啦，冇錯。有時多與少冇乜所謂嘅，你自己咩嘅咁樣點啊 ？OK 喎呢個 ，OK 㗎，都幾特別喎呢個。兩種味道都冇問題嘅。啲蒜又辣辣地咁樣咯。係啦，冇錯。係咯。係啊。建議大家都如果整葱油整到呢個，試下呢個。通常可以咁樣咯，呢個空位度，如果冇嗰啲血啊嗰啲，冇啲血出嚟咧，差唔多嘅。咁我哋如果可以嚟講咧，哎呦，係啦，浸翻個冰，有冰就浸冰，有冰就浸冰啦，冇冰就浸水都冇問題嘅。最緊要嚟講咧，浸期間咧，嗰啲雞千祈咧，你得閒咧嗰時咧就可以咁樣，唔好俾呢個入邊咧溫度唔好太過凍，一凍嗰頭咧啲雞咧就唔好食㗎。即係識揞住，淨係個外表啫。係唔係？以前咧老師傅教嘅嗰啲雞咧，尤其你震嗰啲雞咧，就呢度咧有少少唔好太過凍，啲雞內籠你擺隻手指輕輕擺落去，冇凍晒，有少少暖你得㗎，咁啲雞起咗佢。嗱，你下一次又試下咁樣做咧，睇下個雞啊，即係個食法係點樣，即係白切雞。唔好講其他雞住就白切雞。嗱，依家我哋斬咗個白切雞先。首先嚟講咧，去咗條頸先。雞頸咧可要可唔要咯，冇乜所謂啦拉出呢個雞腳。雞腳係咯，咁樣喺呢個，跟住喺呢個 pat pat 個位中間呢度輕輕你咁界落嚟，咁樣就呢度。大少少咁可以擘開啦，擘開你就喺呢度睇住我洗落去咁樣，咁就開咗啦。脊骨呢度嘅，咁你咪斬出嚟咯。雞翼位嗰度，雞翼斬落去，呢邊都係攞晒啲兩邊個翼先，跟住咧亦都可以咁樣嘅喺呢度界落嚟。底位嗰度，跟住咧，我哋咁樣可以咁樣斬，想企理啲嘅，攞嘢斬埋佢，冇要，咁樣，咁樣，喺個空位呢度界落嚟，呢個雞差唔多啱口嘅，可以，亦都可以咁樣啦，就咁啦，好唔好？呢邊一樣啦，俾呢個位嗰度咧，輕輕你。咁樣斬開咗嚟先。呢度咧可以收整齊佢，你想好睇啲嘅。呢度咁樣咁樣如果你純熟咗咧，你就可以斬快啲啦。再喺呢度輕輕你偷落嚟，一樣。你純熟咗就可以咁樣動作咯。今次係咪同上次唔一樣㗎？今次斬另外一種嘅，另外一種方式嘅。依家我斬係啦，咁樣跟住咁樣大細嚿你中意，你可以大嚿啲又得。咁樣啱啱咪失手咗？唔係我想佢大細嚿啊嘛，即係想佢大細嚿咁樣咯。咁樣咁樣跟住再中間呢度，咁樣嘅一拉到
香啲嘅，加少啲麻油。想裝飾靚仔啲嘅，你又可以擺個針花、玫瑰花好，咩花好，咁啊擺呢度，或者一個碟大啲嘅。咁啊亦都係簡簡單單咧，可以攞啲芫茜、紅椒絲啊，就咁樣，蒜油同埋薑蓉嗰啲豉油嚟嘅，兩隻風味人均選擇。今日我哋介紹呢個白切雞 OK， 好靚啊，要對。好唔好嘅？ OK。好，搞掂。